Hello，大家好，我係 Philip 陳建興。喺今集浮世繪，我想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嘅做歌手嘅歷程啦。咁其實好多人都問啊，點解你會無啦啦即係由呢個文職轉咗做呢個歌手呢？咁其實我覺得就咁啱天時地利人和啦。好多時我諗有啲人都認同就係每一件事個成功或者做到出嚟係一個天時地利人和，即係缺一不可啊！咁啱我嗰陣時就之前做文職啦，咁做文職咁啱公司就大裁員喎，冇得撈啦。咁我撈唔緊要，咁啱咁我自己有個網台嗰度做緊嘢，咁佢就話不如你試下玩下啦，繼續啦，係啦，發展下興趣。我當初都係諗住玩嘅啫，一個抱住玩嘅心態，咁就點不知玩下就越玩越大啦，玩大咗，係啦，咁啊就多咗少少人認識，由呢個籍籍無名啦，咁啊多咗人少少多咗人認識啦，咁所以咁而家咧就變為一個歌手啦。咁其實喺期間呢幾年嘅途中呢，咁其實都經歷咗好多開心啦、唔開心啦，係啦。咁其實有咩唔開心呢？即係譬如講啲唔開心先咯。其實每個人都會一定有唔開心、有情緒嘅，係啦。咁唔開心其實係點樣去令到自己療愈呢？咁其實我係自己做運動啦，因為有啲做運動可以釋放一啲即係身體一啲安多酚啦，咁就去令到自己可以開心翻啲嘅。咁我就唔會話立亂好發別人脾氣啊嗰啲咁。咁熟我嘅朋友都知道我係一個比較隨和，除非係真係一定要去爭論一啲嘢啦，咁我就會核爆㗎啦，到時係啦，咁我就會核爆。咁核爆完之後，咁又冇事喎，咁咪有時同即係公司朋友爭論啲嘢啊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方法，係點樣療愈啲唔開心？係做運動啊，食下嘢啊，食甜嘢啊，係啦，譬如話食多啲甜品啊咁啊，因為食甜品係令人可以療愈翻自己個情緒嘅，係咯。咁但係有咩係開心嘅嘢啊？開心嘅嘢就係可以即係可以做歌手唱歌啦出道咧，因為好多時出去表演咁都係唱人哋嘅歌，咁而冇自己嘅歌。咁我覺得如果有一日諗嘅啫，當初真係諗嘅有一日自己有自己嘅歌就好啦，咁就唔使成日出去唱人哋嘅歌啦。咁點不知真係有時天時地利人和，記住都係咁啱。咁有個機會喎，咁就有首歌你試唔試下？係咪想要首歌？好試啊！咁一拍就即合啦。就喺上年2025年7月就出咗自己第一首嘅歌曲啦，係啦。咁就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人夾人緣啦，同埋緣分好緊要，係啦。每個人我覺得都係有大家傾過偈嘅，都係有緣分嘅。如果唔係你唔會同佢傾偈，同埋一日咁多人口，即係你去旅行去邊度，你撞到咁多人，即係點解有啲香港人都喺外國都會撞翻呢？其實就可能真係有個緣分喺度咯。咁但係喺香港你日日搭車見到咁多嘅面孔，點解你唔會同佢傾到偈，而係同到你熟悉嘅人傾偈呢？就係你哋其實係可能係有個緣分喺度。咁我都好相信緣分，只要你緣分好，咁其實好多嘢都人緣啦、人夾人緣啦，咁可以即係令件事天時地利人和，咁就可以產生咗出嚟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希望大家都係啦，抱住一個平常心啦，活在當下，係啦，珍惜大家現在所擁有嘅，係啦，咁就令到自己唔好有遺憾，就係同埋就係記住一句就係唔好去立亂去令到自己人生入邊有咩污點，係啦，咁其實呢樣嘢好緊要。咁當你努力做好自己，結果天決定嘅，係啦，但係想要做好自己，努力啲，咁希望大家人生都好豐盛美滿啦！多謝大家收睇今集浮世繪，拜拜。